我哋做戲好簡單，就係將古明華嘅某一啲元素擺落一個人物嗰度，一個角色嗰度，將嗰個角色淨化咗，唔係嗰個角色嘅嘢抌咗佢。呢個古明華仍然係古明華，只不過佢淨係做乸少少有乸元素嘅古明華。咁如果我只係盤住捉住呢一樣嘢去做，咁再加上我準備嘅時候，即係佢一早同我講個角色係點樣啊，係有少少乸啊，咁我咪用嗰2-3個月時間去準備我行路嘅姿勢啊，講嘢嘅節奏啊，平時有啲乸乸地嘅同事，佢哋係點樣去反應啊？即係遇到一啲大聲，可能大聲，你如果普通嘅古明華可能就擲喺個角，做咩事？咩事？係咪有事？咁樣，但係蘇基會點？吓係咁樣，即係你當你要知道要做呢個角色嘅時候，你要準備嘅時候咧，你要準備得好細緻，將所有嘢頭先講嘅身邊嘅朋友，同埋將自己一啲乸嘅元素攞出嚟，再加埋一啲參考嘅，將所有嘢加埋少少加埋就出咗一個好實在嘅角色。而呢個角色就係蘇基佢好人性化嘅一面，即係呢個形象咧係監製好，佢覺得要咁樣先過癮，咁樣先即係有趣啊 ，interesting 啲。咁你一個咁嘅 behaviour 嘅人加埋呢個妝咧，睇出嚟會好得意，佢會覺得好得意。咁於是乎佢就覺得要咁樣執行。咁講翻化妝梳頭嗰啲同事啦，佢哋好奇怪，好似見到平時古明華麻甩佬咁嘅樣，係咪先？即係有瀨瀨啡啡啊，翻嚟拍劇，即係着條短褲啊咁嘅形象。突然間，監製話要將佢變成一個美女。佢哋仲跟住好啦，點樣做咧？佢哋就幫我化妝化，跟住化妝部有個女哥，佢更加話得啦，幫佢好似新聞女郎咁化啦。隻眼畫啲 highlight 落去，整啲眼蓋俾佢，黐埋眼一毛。德國黐埋眼一毛，將佢完全女性化。咁嗰啲化妝師咧，嗰啲兄弟姊妹咧，佢哋更加將我化，越化佢哋就覺得哇，古明華你好靚啊！依家第一日做呢個妝嘅時候，即係第一日拍嗰陣咧，佢哋直情覺得哇，古明華你一早就應該咁樣啦，你依家咁樣殺晒係冇問題啊！呢個妝直情係掂啊！跟住過去整頭嘅時候，佢哋中意。即係見到一個咁靚嘅古明華咧，佢哋係忍唔住咧，係咁幫我整個頭啊 set 到佢哋自己，佢好似玩個公仔咁。即係如果你細個有玩公仔呢個 intention 嘅話，你知道一個人咧係點樣去，即係我哋男人嚟講，可能係由公仔啦，由靚個公仔做個砌個模型，就係嗰個心態。佢哋就係咁樣嚟玩我㗎。但係佢哋係出於佢哋真係中意古明華咯，即係佢哋都見到，咦，古明華有機會做一個戲，因為我2年冇拍過戲。而家我巴不得媽媽係真正係拍一個戲，佢哋見到其實好多講翻就係話好多後邊嘅工作人員，佢哋都好支持我。見到古明華上嚟拍翻一個咁認真嘅戲，佢哋全部都好俾心機落呢個角色度，化妝梳頭，幫我設計個髮型，幫我化妝，所有嘢除咗德哥話要點樣諗之外，佢哋都擺咗好多心機，點樣將我啲頭髮變成攣啲啊，攣得好睇啲啊！佢哋諗好多嘢嘅，你哋係估唔到佢哋喺背後係落咗幾多心機嘅。我將佢定性為佢係一個好貪靚嘅男人，好貪靚，好中意同女人溝通，好幫即係好幫得人嘅一個人。咁所以佢亦都有啲好 man 嘅元素，譬如佢會有鬚啦。咁但係佢既然一個好貪靚嘅人，我就會將佢 decorate 得好骨子。同我自己本身好唔同，我自己本身就留到成面都係，咁但係拍攝嘅期間咧，我係將佢收得好靚嘅，畫得好清楚、好幼啊 decorate 得好好嘅。咁呢個就係蘇基要做嘅嘢咯，即係佢係有鬚，但係我就講埋頭，即係再加上我頭先對呢個角色嘅睇法咧，就係我唔定性佢係真係乸定，即係係咪基啊嘛？如果係基，我可能會睇晒佢嘅，但係佢唔係，所以我就留翻啲鬚俾佢。到我有一場戲係要好 man 又好正經嘅時候，咁對呢個咁嘅 idol 講出嚟嘅咁嘅 image 講出嚟嘅嘢咧，個說服力啊個 power 就強好多，咁亦都係幫咗個戲。咁講，其實咧之前拍嘅劇咧都有啲係由頭到尾嘅，譬
譬如鐵膽梁寬啊，最早期嘅鐵膽梁寬，我做朱玉榮都係由第一集到20集㗎啦，都唔少嘅。譬如阿戚嘅先生貴姓啊，我做阿 Flora 個細佬咁，都係成貫穿晒，有好多都有。咁但係咧講嘅咧就係個氣氛嘅問題。雖然我喺嗰度，雖然喺嗰一集會出現，但係咧好少喎，好似呢個咁，我係有獨立嘅一條線嘅。即係譬如我嘅經歷，我親生爸爸媽媽係講蘇基呢個人嘅，係從來冇嘅，未試過有咁實在嘅一條線。況且仲跟住落嚟，除咗揾到爸爸媽媽之外，仲加咗一條揾到個女朋友，咁啊更加係少之又少啦。因為呢個女朋友咧都係後期度下，咦可以度一個落去咁樣嘅啫嘛。咁開頭以前做嘅角色咧，基本上係 serve 其他主角啊。就係綠葉中嘅綠葉啦，可以咁講啊。咁又唔係，即係有時你有啲綠葉咧，佢都有線噶嘛。咁就好似蘇基個戲咁，佢都係一個綠葉角色，佢都係愛嚟 serve 人，但係 serve 下佢其實佢有佢自己嘅一個立體嘅人生咯。